喺上一集我哋轉咗去喺大理古城附近嘅一間民宿，跟住去咗一個非常有特色嘅青年市集，體驗咗一次好難忘嘅晚餐、篝火晚會同埋煙花等等一系列嘅活動。行程入邊，我哋仲去咗海西一個非常之靚嘅生態廊道，喺嗰度影咗好多人生風景照。之後又去咗大理古城附近嘅一個文創區，最後我哋又踏上咗旅程，出發前往我哋行程嘅最後一站麗江。不過天氣開始不似預期啦。好，咁我哋咧已經係嚟到呢一個麗江站啦，而家咧就去揾我哋架車。我哋住嘅民宿咧係有包埋接送嘅。而家大理啊、麗江咧，你訂民宿嘅時候咧，佢有好多嘅額外服務俾你選擇，係送係附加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揀咗呢一個咧車站嘅接送服務。咁一到站之後咧，話呢邊嘅天氣真係同大理爭咗一段距離。呢度係非常之凍嘅，着短袖衫唔係好掂，想換件長袖。好，咁我哋咧已經嚟到咧位於喺束河古鎮入邊嘅呢一間民宿啦。咁打後嗰2日咧，我哋都會住喺呢一度嘅。咁呢一間民宿咧，其實係一間客棧嚟嘅。咁現場環境見到咧係比較古老嘅。佢中間咧會有個庭院啦，跟住呢度咧係佢嗰個 cafe 啦。咁然之後咧，佢樓上呢一啲咧就係佢哋啲房嚟噶啦。咁佢呢一度咧係好多狗仔同貓仔嘅。呢隻，哇，做乜嘢？呢隻超巨型啊！呢隻。好，咁我哋咧就開箱一下我哋個房間啦。咁佢係呢啲鎖嚟嘅，佢真係一個鎖嚟嘅。咁佢入邊要鎖門嘅話咧，就非常之古老啊！佢頂住對門啦，跟住攞呢個恤咧塞住佢嘅，頂住佢嘅。咁入邊咧係好簡單嘅啫。然後我哋個篋已經擺咗喺呢度啦。佢嗰個床係有一級嘅上去嘅，就係張床啦。咁呢度咧有張席啦，咁啊左右兩邊床。中間有個茶几啦，咁啊有加濕器啊，跟住電熱水壺啊、水啊、紙巾啊、茶杯喺晒呢度噶啦。咁然之後咧，佢個屋頂咧就係呢一種咧木結構啦。咁佢係有電視機啦，同埋風扇嘅。咁住呢度有個掛衣啦。咁後面其實就係廁所嚟噶啦。咁個廁所咧同個房咧係隔咗層玻璃嘅啫。咁入邊都係非常之簡陋嘅。咁啊有晒啲杯啊，同埋一次性牙刷。咁然之後咧就有一個廁所啦。咁啊沖涼都喺呢度嘅。咁因為咧其實我哋前幾日住嗰啲咧都係一啲價錢比較高啲嘅民宿啦。咁呢2日咧就會住一間比較平啲嘅，講緊係1日300幾人民幣。咁咧就係包埋啱啱講嘅嗰程車啦。咁因為咧，其實麗江呢邊咧，我哋本身係打算咧，經常就喺戶外，即係經常會出去玩，就好少會留喺民宿啦，就唔同前幾日嗰啲行程。咁啊，所以就揀咗呢一間民宿嘅。咁呢度咧，我哋係貪佢咧係有好多嘅動物，因為其實我啲小朋友好中意動物嘅。咁可能有啲人唔中意動物咧，應該就唔會揀呢度噶啦。咁同埋佢呢度都係好多一啲青年咧會住嘅一個民宿選擇嚟嘅。咁所以其實夜晚咧，佢好多時候會有啲 gathering 喺佢個中庭嗰度咧就舉行嘅，譬如一齊唱歌啊、飲酒啊、食嘢咁樣嘅。有隻貓喺度，呢個都係佢個竇嚟。咁佢呢一度咧係有洗衣區嘅，喺個中庭咧一個帳幕嘅後面啦。咁呢度咧係有一個咧自助嘅洗衣區，咁啊有洗衣機可以用嘅。哇！咁而家咧出面係落緊好大雨啊！一嚟到麗江咧，呢度嘅天氣真係完全唔同啊，同大理。咁亦都因為咧而家係暑假啦，咁所以咧呢啲情況基本上咧係好容易遇到啊。好，咁而家咧夜晚咧，我着翻件外套，因為真係凍咗好多。而家咧就去揾晚餐食。咁啊嚟雲南咁多日咧，都係食呢個雲南菜啦。咁咧喺呢個束河古鎮入邊咧，就見到好多呢啲藏族菜館啊，試下先。咁當然入邊嘅裝修都好有藏族色彩啦。咁呢個就係咧佢嗰個炭爐鍋，中間咧會打邊爐嘅，跟住咧側邊又係烤肉。咁我哋係叫咗咧細鍋嘅，不過細鍋都好大鍋，裡面會切超多牛肉。這個是全身的肉嗎？3分熟。哦，3分熟。好，咁佢就係一個咧咁樣嘅鍋啦。呢個炭爐咧都幾犀利，因為佢一直滾咧都係唔會瀉出嚟嘅。咁佢牛肉咧都好腍嘅，咁同埋咧佢係我中意食嘅嗰種牛肉味嚟嘅，即係有少少似咧台灣種牛肉麵嗰種牛肉，但係咧佢就係比台灣牛肉嗰種係實好多嘅。佢呢個蘿蔔咧都入晒味，好腍，好好食，超夠味。跟住咧呢啲嘅豬肉咧，佢就叫我哋咧烤得焦啲。咁其實現場都聞到好香已經。咁跟住咧就攞啲豬油咧嚟烤下呢啲香菇啊。呢個咧就係佢哋嗰個招牌菜嚟嘅，都係主食嚟嘅。呢個係酥油餅啊。都仲幾得意喎，應該係啲乳酪芝士咧再溝呢一個蜂蜜啊，係甜嘅。
好，咁我哋咧就食完呢一個咧牦牛嘅火鍋啦。咁咧佢個味道係真係唔錯啊，即係其實啱我口味啦。同埋個烤肉咧就真係好好食嘅。咁佢外皮咧係非常之脆啦，一啲騷味都冇嘅。而且咧佢個份量係真係好大嘅。講緊淨係個細鍋咧，我哋2個大人同2個小朋友咧都係食唔晒嘅。咁同埋因為佢係用炭爐啦，我哋啱啱嚟到麗江咧就其實係好凍嘅，咁所以咧食呢一個鍋咧就啱啱好啊。食完係好暖粒粒嘅個人。咁一食完飯咧，其實係夜晚10點鐘啦，啲鋪頭咧其實都閂得七七八八，條街咧冇乜人。我哋住喺呢一度入邊咧，當然唔可以咁早翻去啦，玩下啲夜生活先，去酒吧聽下歌。咁喺呢一個粗河館入邊嘅呢個哈利谷咧，就係呢一笪咧都有好多呢啲咁嘅酒吧啦，可以聽下歌嘅，甚至乎有啲可以俾你上去唱添，如果你有興趣。好大隻狗啊！好，咁而家咧就翻到嚟民宿啦。而家門口已經有隻狗狗歡迎我哋 ，Hello， 又唔理我。咁而家咧就有少少雨，咁啊嚟到呢一個咧方盒子咖啡呢一度啊，佢呢度咧係一個打卡點嚟嘅。咁咧係有間屋仔咧，即係如果天氣好咧，呢邊係會見到雪山，咁就可以喺間屋頂上面咧影個雪山景。咁佢嗰邊咧白色嗰個建築咧，其實就係咖啡嚟嘅。咁而家咧我就入咗呢間屋仔入邊啦。咁如果好天嘅時候咧，應該真係幾靚，因為佢有個湖喺度嘅。咁呢間屋咧可以通到出去啦，跟住之後就企喺呢個位置咧，叫人喺出面咧影入嚟咧，成間屋咁樣咧就好靚啊！然之後呢間屋咧係有樓梯可以上去個屋頂度，我真係喎喺上面呢度坐低飲咖啡啦，跟住之後喺呢度打卡。我哋咧就去飲杯咖啡，慢慢睇下雨景啊！去旅行只要心態好咧，呢啲天氣都唔驚。咁其實麗江呢一度啊，都好多呢類型嘅咖啡嘅，都係咧個屋頂咧可以俾你行上去啦。咁然之後咧有玉龍雪山作為背景啦，跟住影相就會好靚啦。咁其實咧我哋遲幾日住嘅民宿咧都會有類似嘅效果，不過咧我哋都想探一探咧呢一度嘅店啦。咁佢仲有咧呢邊一個廳嘅，佢係一個咧半戶外嘅半開放嘅一個地方啦。呢個都唔錯，好天就一定識揀就揀呢度啊！呢啲陽光嚟啊！好，咁呢個咧方盒子咖啡咧，我哋就試完啦。咁咧佢呢一度咧主要都係個環境啦，都係要好天嘅時候咧先會靚嘅。同埋咧佢呢度咧嘅咖啡咧都 OK，但係咧甜品啊，譬如啲窩夫啊，佢嗰個質感咧就太腍啊，唔係好啱我咯。主要咧都係嚟打卡影相嘅啫呢度。哇！咁而家咧啲雲咧退咗啲啊，呢個咧就係玉龍雪山，好開心啊！而家我本身係開頭以為見唔到，一個情景好靚，有啲租咗民族服都喺度影相，幾靚。好，咁而家夜晚咧，我哋又翻嚟粗河古鎮呢一度啦。咁我哋咧而家就要揾晚餐食。我哋而家去緊咧係外圍嘅地方啦，反而咧行咗嚟外圍咧，先至見到咧，其實外圍嗰啲嘅餐廳咧都幾有特色噶，同埋啲酒店都幾靚。唔係吧？咁係幾靚嘅，不過咧我哋遇到咧停電啊！我哋一嚟到咧，佢呢度發生停電啊，影唔到俾大家睇。咁死啦！咁睇嚟我哋個晚餐都凍過水啦。係啊，停電。不過咧，我哋嚟麗江之前咧都查到咧，佢哋呢度唔知係咪因為有啲咩工程咧，好似當地嘅人都話咧，經常停水停電。我哋本身係想嚟呢一間嘅，不過呢一間都受停電影響喎，好浪漫喎而家入邊。你睇下現場都好多人排緊隊嘅。咁而家咧就攞咗號啦。咁啱啱問個店員咧，佢呢一度咧已經係停電停咗半個鐘啊。佢話咧呢度停電都係經常發生。好，謝謝。好特別啊！呢個經驗。好。我認唔到恢復電力嗰刻添。哇！呢度開晒燈，靚好多。咁佢係有1樓啦，同埋出面戶外嘅地方啦，同埋咧佢有2樓嘅呢個範圍。
的確咧，呢一度有咗燈光之後咧，個氣氛係爭好遠。咁佢呢一間嘢咧係食一啲 fusion 菜嘅，雲南特色 fusion 菜。咁咧佢係需要預約嘅，佢可以網上預約啦，同埋就係現場等位嘅。咁其實佢戶外呢啲位置咧都好似好舒服，而且咧而家雖然落住少少雨啦，咁因為上面有棚啦，所以就唔驚淋雨嘅，都幾有 feel。咁跟住佢仲有啲 private room 嘅，咁所以如果你係想成班人咧喺同一個室裡面度食嘢嘅話咧，可以揀嗰啲房。咁樣成個環境咧都係好靚嘅，好舒服。咁咧佢係10點咧就會截單嘅，但係咧你可以一直食到11點都冇問題嘅。咁呢個咧就係餐廳嘅外圍啦，離遠就已經見到㗎啦。如果佢係着燈冇停電嘅話，咁佢餐廳都好大，入邊好多位嘅。咁但係咧都經常坐滿咧，你就知幾受歡迎啊呢度。咁我而家影到咁多空位咧，係因為咧本身啱啱呢度坐滿人啦，但係停電咧啲客人就走晒。咁其實停電對於啲商家嚟講都好大損失，真係。咁我哋而家已經點咗餸啦，佢出菜咧係好快嘅，樣咧都好貴有特色，好靚啲餸。跟住咧佢啲甜品咧都好似好吸引啊！睇下，咁佢呢一個咧係香草冰淇淋玉米粑粑，所以你係見到係好 fusion 嘅成件事。咁呢一個咧係蘑菇奶油蝦，咁佢嗰個係竹節蝦嚟嘅，好大隻。佢呢個丸子咧係有3個配料嘅。咁咧都係啲酸酸地嘅配料嘅，外形係非常之吸引嘅。跟住咧呢一個咧係店員推薦嘅牛舌飯啊，好似好吸引咁又係。這個應該很好吃啊！那光澤，這個飯野餐率最高啦。咁佢呢度咧啲服務人員咧個態度都好好，好親切。佢呢度咧嘅服務員都好多啊，幾乎咧就係一張台呢一個服務員咁。咁佢下面咧有我哋之前食嗰啲氣洲包包，即係呢幾日食咧都有呢啲咁樣嘅麵粉餅，跟住佢係要點呢個雪糕啊。好，咁啊試下先。咁佢呢一個包包咧，佢裡面係好多粟米嘅，咁咧都係甜嘅，基本上係再染埋嗰啲雪糕咧就更加甜。咁呢個奶油蝦咧，基本上咧都好似啲法式菜，有蘑菇啊，跟住有少少一啲嘅黑胡椒咁樣啦。咁佢呢個奶油蝦咧，主要係嗰個奶油啦，個味道咧做得好好。佢呢個係非常之上口啊。至於呢個豆腐丸子咧，出面嗰層咧係比較硬，即係又唔可以講話係脆啦。佢裡面嗰啲肉咧，同嗰啲豆腐咧個味道就唔係好融合嘅，我自己覺得佢有少少嘅苦澀味啊。咁同埋咧，你一定要點佢出面嗰3個配醬嘅。咁如果唔係嘅話咧，佢就會好乾啊。佢呢一個飯咧幾好食嘅，佢嗰個牛舌咧都係腍嘅，好有呢一個牛味啦，同埋佢夠濕潤咧，唔怕乾咧，好容易入口嘅。即係頭先都試咗咧，有1、2隻蝦咧，個肉質咧就冇我試嘅第一隻咧咁新鮮。咁我哋都有同服務員反映，佢都即刻有處理嘅。咁其實都係嗰句啦，咁呢度嘅服務係幾好嘅。咁啊，亦都理解到，因為啱啱咧，其實呢度都停電咗好耐嘅時間啦。再加上咧，其實雲南呢一度咧，佢係內陸地方啦，即係佢冇海嘅，咁所以其實呢啲咁嘅海鮮咧，會有少少問題都唔出奇。好，咁我哋咧已經食完嗰間南啦。咁咧佢嗰個味道咧，其實就唔算得上話咧係超級好食嘅。咁但係咧，因為都喺雲南咁多日咧，食嗰啲菜咧會有少少重複嘅，都會有啲厭啦。咁所以咧，其實就間唔時食下呢一啲咁樣嘅創新料理咧，都唔錯嘅。然之後佢嗰度咧環境都唔錯啦，打卡一流嘅。咁而家咧行緊咧就係呢一條咧叫飛花路嘅街啦。咁咧佢中間有條河仔啦，所以個景色都幾靚嘅。然之後咧，我覺得佢兩旁嗰啲鋪頭咧都幾特別。幾有特色嘅嗰啲鋪頭係，即係佢呢一條嘅飛花路咧，兩旁都有好多啲特色嘅餐廳同埋呢一啲咁樣嘅手作店。咁我哋要去嗰間餐廳咧，就係呢一間啦。出面有好多啲仙人掌嘅呢間店。我哋揀咗一間好多書卷氣嘅地方，然之後我哋坐嘅呢一個位咧，佢係可以咧對住出面個水池嗰度。咁咧呢度咧會有駐唱歌手演唱嘅。咁佢呢一度咧係有2樓啊。咁2樓咧係多人嘅台嚟嘅，所以有超多人咧，成團人咧
咁就可以揀2樓咯，都開揚嘅。咁佢對面一樣啦，咁有一辣嘅呢一啲嘅多人嘅座位啦。咁下面都係對住個中庭咧，係聽呢一個演唱嘅。我諗今日嘅歌手咧係一位醫生嚟喎，曾經跟住為咗藝術啦，咁最後變成咗歌手喎。咁佢呢一度咧都係食一啲咧雲南菜嘅。哇，好似好食！呢個鍋嘅豆腐咧幾嫩幾好食，山水豆腐咁樣。咁同埋呢度嘅味道咧比較適中啊，冇咁偏鹹咯。因為其實咧，好似嚟大理啊、麗江都好咧，佢哋好似煮嘅餸咧都比較偏鹹。謝謝。哇，好香啊，樣都好靚。佢呢個牛腩咧好腍啊，小朋友都食到，同埋個味道咧係好啱我哋港澳嘅口味嘅，我相信。佢個汁咧係好送飯嘅，好似呢個。跟住最後咧就係呢一個魚啦，又係咧應該會好送飯，同埋佢係冇骨嘅，呢個啱小朋友食嘅，酸酸甜甜。好，咁啊，到咗我哋咧下一間嘅民宿，田納西民宿。好，而家嚟 check 咗煙先。好，咁而家咧就上去攞房。我哋住喺最高，揀咗間咧，亦都係呢度咧最貴嘅房型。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嚟到咧呢個白沙古鎮入邊啦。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哋旅程最後嘅民宿啦。呢間房型咧就係呢一個民宿最貴嘅房型嚟嘅，亦都係最大嘅。咁一入嚟咧就係呢一度咧有個應該鞋櫃嚟嘅，係咯，細細地。然之後咧前面呢一度咧條樓梯上一間喺上面同大家介紹嘅就係可以通到出去出面有個小露台。咁佢都有啲咧茶包啊、咖啡咧可以使用嘅，跟住左手邊呢一度咧就已經係嗰個洗手台啦。佢空間係好大嘅，咁所以而家講嘢咧都會有少少回音。咁基本上咧用品啊有齊噶啦，毛巾啊、風筒啊。咁跟住咧右邊呢一個咧就係入去就係廁所啦。咁呢個係企浴嚟嘅，咁啊智能馬桶啦。咁佢會有啲拖鞋俾你用嘅呢度。咁然之後佢對住呢邊咧就係床啦。咁咧呢間房係有2張雙人床嘅，呢度係其中1張啦。咁係望住出面一啲田園景嘅。佢呢度嘅窗簾布啊，或者一啲床品咧，佢都係呢啲麻布質地嘅，都係 OK 嘅，即係唔怕太粗鞋嘅嗰種，都舒服嘅。咁咧全部梳化咧都係以白色為主啦。佢張台咧原木好有質感嘅。咁啊，然之後咧呢一度咧係會有一個浴缸嘅，咁啊對住成個田園景啊。佢呢個嘅私密度咧就會有少少唔係咁好，因為佢會俾其他人見到。咁所以如果你要浸呢個浴咧，應該要着泳衣嘅。咁如果唔係嘅話，你就要拉埋個窗簾啦。對住嗰個景咧，其實都係一個打卡位嚟嘅，喺呢間民宿嘅打卡位啦。咁其實係可以行出去咧，上去個屋頂度咧。好天氣嘅話咧，呢邊係望住玉龍雪山嘅，咁成個雪山景就會喺後面啦。咁要朝頭早咧，啱啱太陽出嚟嘅時候咧，其實可以睇到嗰個日照金山嘅，都係咧會作為咗成個 background 咁樣啦。咁影相就會好靚嘅呢度。咁佢咧呢一度咧戶外啦，除咗啱嗰間木屋之外咧，佢呢度都仲有好多打卡位嘅，例如喺呢個千秋啦。跟住佢上面咧，你見到一個框咧，都係可以行上去咧，跟住影去個天同埋雪山嗰度，好鬼靚。咁然之後呢邊咧就係另一個空間啦。咁呢邊係有2張梳化，牛皮質地，好軟熟，可以望住呢個景咧 hea 下，跟住飲下咖啡啊！我自己覺得。咁啊呢邊咧就係另外1張床啦，好大嘅，目測都有2米。咁啊佢呢度咧真係一起身咧就可以望住嗰個雪山景噶。咁呢間房咧，其實都係好整潔、好乾淨啦。成間屋咧都俾人一種咧好寧靜嘅氛圍啦，好 relax、好舒服㗎喺呢度，完全可以喺呢一度咧放空一切嘅。再加埋呢個景咧，簡直就係無敵。好，咁而家咧，我哋就嚟開箱一下2樓啦。咁2樓咧，其實咧就冇其他嘢㗎啦，最主要就係呢度有對門啦，可以通出去嘅，有個露台嘅。哦。咁啊，出面呢一度咧，如果好天咧，又係可以呢個位置啦。咁喺呢度咧飲杯啤，望住成個雪山景又係。即係好似而家咧落雨咧出唔到去咧，咁開一間咁靚嘅房咧都 OK 嘅，都好 relax。
唔知大家有冇見到咧？嗰度有間屋咧，好誇張咧，就係佢上面咧係有成個回旋木馬喺個天台嗰度。咁而家啲雲咧就慢慢退去啦，咁就希望可以見到嗰個山峰。佢呢度有美斯嘅球褲同埋 C 朗嘅球衣簽名，唔知真定假。咁咧，我哋而家就喺佢呢一個民宿嘅餐廳咧，就叫咗啲甜品啦，同埋咖啡咧，咁就對住呢個景咧食個下午茶。咁其實咧喺自己間房度咧仲正嘅，因為我哋住2晚，咁第一日咧就試下喺佢呢一個餐廳範圍度咧欣賞下呢個景先。哇！個咖啡好飲。好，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個平台咧。就影個屋頂。咁我哋開頭咧都覺得奇怪，點解擺張凳咧？原來張凳有用，因為你企上去嘅話咧，企高咗嘅話咧，會睇到山嘅面積會多啲。咁影張相出嚟個比例啊，同埋個畫面會靚好多。哇！跟住咧，佢呢度咧內部咧係都好靚㗎。有小朋友就坐喺呢度咧畫畫，超寫意，望住個雪山畫畫。又嚟藍調時光。好，咁而家咧，我哋就叫咗車咧，咁就出去古鎮嗰度咧食晚餐。我哋架車嚟。哇！咁咧唔知點解咧個導航咧直接就拉咗個司機，直接駛入古城入邊。而我哋已經咧喺呢個白沙古鎮嘅入邊啦。咁我哋要去嘅嗰間店咧就係呢間啦，雲味集，食呢個牛肉火鍋啊！呢個雲味集咧佢有舊店同新店啊，咁呢度舊店咯，環境係再傳統啲嘅，古色古香啲。好，就係呢一間啦。哇，好大喎！咁上面係 cafe 嚟嘅，哇，好大喎呢度。咁我哋就坐喺呢啲位咯。咁佢呢一度咧個裝修咧都係啲高級嘅風格嚟嘅。咁咧佢個台咧都係呢啲咧火燒石嗰啲材質嚟。咁成個環境咧，好似喺戶外咁嘅，但係其實佢室內啦，連佢牆上面咧都有啲燈光啦，啲水影嘅燈光啦，個氛圍幾好。咁佢2樓嗰度咧就係 cafe 嚟嘅，哇，個環境都好靚，跟住有個花園仔，好靚。咁佢呢個花園仔係戶外嘅，唔知係咪都可以見到雪山景咧？跟住咧就係望住古城嗰啲屋頂。我覺得佢呢度嘅特點咧，就係大得誇張，超多台，同埋空間好大。呢邊就有啲懶人梳化，望住古城街外景嘅。咁佢呢間 cafe 咧，中間有啲鮮花喺度，所以咧周圍都會聞到咧一啲花香味。佢有另外一邊嘅戶外景，對住一個好靚嘅花園。呢個花園都係佢哋嘅範圍嚟嘅，所以真係大到好誇張。跟住佢下面咧，仲有1樓嘅位置啊！佢呢度咧應該係新裝修嘅，好似仲整緊，因為佢呢度仲有啲嘢。哇！佢冬天呢度唔知有冇柴火咧？呢度係酒吧嗰個範圍，即係我哋啱啱喺上面望到嗰個範圍。我哋就揀一個 No.1 嘅。同埋咧就係佢呢度嘅招牌啦，都係2至3人套餐平台上面點嘅。好，咁我哋嘅呢一個鴛鴦鍋已經嚟到啦，佢係用呢個銅鍋。咁跟住咧，我哋嘅配料咧，即係呢個套餐包埋咧，就係有牛肉啦，一啲嘅蔬菜咯，2至3人份嘅。咁咧呢個特色嘅話咧，佢入邊好多料嘅，佢係有好多牛雜啦、牛肉啦，跟住有闊粉啦、豆皮啦，咁啊好多料嘅。咁當然咧就辣嘅呢個係。咁另外嗰邊佢嗰個招牌咧，真係好大對比啦，就係一啲嘅南瓜同埋蘿蔔咧做呢一個湯底。好，咁而家咧就試下個原味先啦，當然。咁佢呢個咧都係牦牛嘅火鍋嚟嘅，咁所以佢個牛肉咧係非常之出嘅，佢個牛肉味。咁同埋咧啱啱講過佢清湯嗰個湯底咧，咁除咗係啲蔬果類啦，咁其實最重個味道咧就係啲芽菜味，所以其實係清甜嘅呢個湯底係。咁而家咧就試下呢個辣嘅啦，咁啊都係試牛肉嘅部分嘅會。咁辣嗰邊咧，佢本身喺個鍋裡面嗰啲牛肉咧，就會好似嗰啲五香牛肉，都係想像到嘅味道嚟嘅。咁辣到嚟講咧，對於我嚟講就唔算辣嘅，因為我哋都係叫微辣嘅啫，個味道都 OK 嘅。但係咧牛嘅內臟咧，食到係會有嗰種臊味嘅。咁所以如果大家係唔食呢個臊味嘅話咧，呢個有內臟嘅特色火鍋咧就唔建議點啦。
好，咁而家咧就試下咧落呢一啲嘅牛肉片落去啦。咁為咗試佢嘅原汁原味咧，我哋就落喺清湯嗰邊。咁而家咧就嚟試一下呢個牛肉先。呢啲牦牛嘅牛肉咧就係比普通嘅牛肉咧牛味出啲啦，同埋就係紮實好多嘅個口感係。好，咁呢一餐咧總括嚟講啦，我都係偏愛咧燒排多啲嘅。咁佢真係可以令到你咧食到即係呢個牦牛嘅原汁原味啦。加上我自己本身咧係好中意食芽菜嘅，咁個湯咧有好濃嘅芽菜香味啦，咁所以就我自己係偏愛於佢呢一個招牌湯底啦。今日終於都冇落雨啊！你可能見到高咗好多，雖然仲有雲。網上面講咧，聽日咧日照金山嘅概率咧有成80%，希望聽日可以睇到。咁民宿呢一度咧都係有管家服務嘅，佢會俾個裝衣籃你，如果你有需要洗衫嘅話，你就可以裝入去，跟住交俾佢咧，佢就會幫你洗完，跟住烘乾俾翻你。咁呢一間田納西咧，佢都係有早餐嘅，有幾款選擇，可以有吐司啦、麵啦同埋粥嘅，咁啊都好豐富。咁啊，如果天氣好，望住個雪山又係好爽。好，咁而家咧就嚟到咧玉湖村啊！呢一個咧玉湖村啦，咁其實佢係成個景區嚟嘅，咁裡面咧有好多項目嘅。咁呢一個成個套票咧就會由呢個服務中心出發啦，跟住我哋會坐呢一個觀光車咧，就去到第一站咧玉柱擎天嘅。跟住咧就會有一個騎馬點啦，咁咧就會騎馬啦喺呢一個咧玉龍雪山嘅山腰嗰度咧，咁就騎到去呢個咧雪山草甸呢度啦。咁亦都會見到呢個龍女湖嘅，就會喺呢一個龍女湖嗰度咧可以影下相打卡啦。咁跟住咧再坐翻呢個觀光車咧去呢一個咧長壽亭嘅。咁最後咧呢一段路咧深橙色呢段路咧就係村嚟嘅，佢呢條古村。咁喺嗰度咧可以隨自己嘅安排咧行幾耐都得嘅，咁啊慢慢行，跟住最後咧先至去翻呢一個咧服務中心呢一邊走。咁而家首先咧就係要坐呢啲觀光車入去第一個點先嘅。好，而家上呢個觀光車啦。咁其實你唔買呢個套票咧，你都可以入到去嗰個玉湖村嘅。咁但係咧就要行成半個鐘啦。咁咧我見到有啲人係可以揸車，不過唔知道呢個係咪可以批准咁樣做啦。但反正咧嚟都嚟到啦，咁啊試下買呢個套票啦，亦都騎下馬咧玩下呢個玉龍雪山嘅山腰啊！好，咁我哋而家已經嚟到咧第一個景點玉柱擎天。啲水都好清，有雨添入邊用。哇，好清啊啲水，好靚啊！呢個咧就係呢一段路嘅其中一個景點啊。現場環境好震撼，好靚，然之後仲有上面嗰個玉龍雪山，咁嗰邊咧都有條橋咧幾靚嘅，即係如果有個人喺嗰邊行嗰條橋啦，跟住對面有人幫佢影咧，應該都幾正。咁啊呢邊有啲嘅樹咧就掂一掂到啲水啦，呢個畫面又係好靚。佢呢啲都係楓葉嚟嘅，即係如果秋天就會金黃色一片。呢度好天咧，應該真係幾靚。咁呢邊咧就有一個民族特色嘅屋啦，叫東巴園嘅，入去睇一睇。咁呢一棟嘅建築物入邊咧，就會見到一啲咧同東巴文化有關嘅嘢啦。咁東巴文化咧係麗江呢一邊一個主要少數民族納西族嘅一個傳統文化，一種宗教文化嚟嘅。咁基本上咧，佢有好多嘅嘢咧都係同呢一個祭祀啊、信仰有關嘅。咁佢入邊咧都展示咗咧就係東巴文字嘅，佢係一種咧象形文字嚟嘅，同古老嘅甲骨文咧係好似嘅。咁但係呢一種文字咧到今時今日咧都仲係使用緊嘅。其實嚟到麗江呢一邊咧都會周圍見到有呢一種文字嘅，都幾得意。咁呢一邊咧仲有一個玉龍書院啊。咁呢一度咧都展示咗咧一啲東巴文化嘅畫啦。咁都係咧一啲佢哋以前生活嘅寫照嚟，同埋係佢哋對於信仰嘅嗰種表達。咁睇完呢一個東巴文化嘅嘢咧，咁我哋就會穿過一個小樹林啦，咁就會去騎馬點噶啦。咁其實上網睇翻咧，呢度仲有好多其他唔同嘅一啲景點嘅，不過我哋就冇呢個時間去慢慢探索啦。主要都係跟住咧條大路去玩嘅啫。咁因為咧入邊嗰啲地咧都係唔好行嘅，同埋有好多嘅馬糞啊，或者啲動物嘅糞便啦，所以佢呢度咧係有賣嗰啲腳套嘅。而家咧就排隊啊，
都要等下。好，我一个家哦。行。脸皮往这边，先跟往前，不要往后。咁佢咧就係可以咁樣一邊騎馬啦，一邊咧就睇住呢個玉湖雪山。不過而家咧就開始有少少雨啦，基本上都睇唔到啲咩。不要看，前面看小朋友往这边乖了啊。咁呢一條咧就係騎馬嘅路線嚟嘅，咁啊好明顯唔係俾人行。咁再加上啱啱落完雨咧，咁所以咧就好多泥凼。不過呢度嘅風景真係好靚啊！咁佢呢一個拉馬咧有個好處啊，就係佢會帶你入去咧呢一啲嘅叢林小徑啦，就唔會行出面嗰啲公路啦，風景會好啲啦，同埋又係會接近大自然多啲啊呢度。同埋有時咧佢會經過一啲嘅小溪流水咧，咁啊影張相都幾靚。好，咁前面咧就係另一個景點嚟㗎啦，咁就係龍女湖啊。到咯。好，咁而家我哋就嚟到下一個景點咧，就係呢個龍女湖啦。咁咧呢度咧有一大片嘅草原啦，咁啊可以喺度影相。咁呢一個點咧，亦都係咧要行到去嗰個咧觀光車嘅上落點咧，先可以坐翻車咧去下一個景點嘅。現場風景都係好靚喎。咁後面呢一度啦，即係我哋啱啱落馬嘅地方咧，就係玉龍雪山。咁我哋而家就喺山腰啦。如果聽民宿嗰個職員講，咁呢度咧呢個湖啊，呢個輪廓好靚啊。係咯，其實呢一度咧糞便嘅量咧就唔係太多，同埋加上冇落雨啦，咁所以咧呢個鞋套買得嚟咧係有啲浪費嘅。同埋咧加上咧，如果你着住呢條鞋套咧，影相係絕對唔靚。現場咧啲人已經係剝晒啲鞋套，基本上等於冇用。咁中意呢個景嘅朋友啦，如果你唔想咧，好似啱啱我哋咁樣咧行套票入嚟嘅話咧，其實咧嗰度咧係可以揸車入嚟嘅，因為咧呢度咧都見到有啲新人啊，或者係一啲咧拍寫真嗰啲人咧就會入嚟呢度影嘅。咁啊開始見到有啲動物啦，吞人，而家啲做呢隻牛好搞嘢個樣。咁嗰度就好似咧睇魔界入邊咧嗰啲屋仔咁樣啊，就係呢啲屋仔。咁睇有人喺度拍緊一啲寫真。咁呢個咧有個地勢嘅優勢咧，咁就可以影到啲好壯觀嘅景。咁同埋嗰邊咧會有一啲咧即場可以預約嘅一啲航拍啦，咁啊會做一段片咧俾你嘅。佢哋應該就係拍緊航拍嗰個啦。可惜我都冇航拍。哇！佢呢度咧可以租羊仔影相。可以抱住隻羊影相，20蚊一次。哇！真係超好彩啊！啱啱咧過嚟排咧冇乜人，而家咧一見落雨咧，即刻超多人湧過嚟排隊。呢啲全部都係咧去下一個景點嗰啲人嚟嘅。咁所以咧買呢個飛咧有一個唔好處就係咧有機會咧係多人到咧要等好耐先落到去。咁所以咧就唔好將啲時間咧搞到咁晏。大鑊，有排排。你睇下條龍未啊？呢邊都唔係啊，呢邊先係啊。哇！然之後沿路咧會見到咧啲人喺度行，所以咧呢個168咧真係唔慳得，要行好遠。好啦，我哋就落到嚟咧呢一個咧玉湖村嘅古鎮啦，揾啲嘢咧食下先，揾啲炒菇啊、炒豬肉，食少少嘢又再出發。哇！呢啲真係我喺大理麗江最愛嘅食物啦，就係呢個豬肉炒菇，就係咁樣咧，篤住一口蒜啊、一口洋葱咧，超級惹味。咁其實麗江呢一度咧，好多啲餐廳啊，或者啲旅館嘅屋頂咧，都係咧開放俾人咧影相打卡嘅。嗱，咁呢一間嘅麵線啦，同埋呢一間嘅菌菇炒土豬肉就幾好食嘅。好，咁食完咧就正式行下呢一條咧玉湖村啦。咁呢條玉湖村咧又係好古色古香嘅，一眼望落去咧都係呢一啲咧石頭屋啦，一啲石造嘅屋咁啊。咁又係咧呢一度咧會有一啲咧好有特色嘅咖啡啊，就係呢一間啊，好似好有氣氛咁。
跟住咧呢一間咧有麵包賣喎，係用呢個窯嚟做麵包，入邊都幾靚，好似呢啲松果咧可以燒嘅，跟住佢係食入邊嗰啲種子嘅。幾多一啲嘅特色咖啡啊，跟住又可以走上去咧個屋頂上面影相啊，成間教堂咁啊。好，咁最後行完之後咧，落到嚟最尾咧，佢係可以咧搭翻呢個觀光車咧，去翻我哋初咧嗰個服務中心嗰度嘅，又係咧排咗好長龍啊呢度已經。咁因為我哋啱啱喺個村度咧都逗留咗一段時間，食埋嘢啊，又行埋，咁所以而家咧好多人啦。即係剛好喺呢一度咧睇見人哋起屋啦，咁佢咧就係環能署啦，都係木做嘅，跟住咧就係攞啲石頭咧堆砌個外牆咯。咁佢啱啱一路落嚟咧，佢都係呢啲咁嘅建築嚟嘅，成條村都係。咁而家咧好似呢條咁長嘅龍咧，咁我估計應該都要咧大概10幾分鐘咧先到我哋，因為佢一架車咧係大概20個人可以坐。咁但係咧佢唔係不停咁樣有車嘅，佢都要等一等。你睇下旅遊區啊，再加上暑假人多，經常有呢種情況，搞唔掂，真係搞唔掂。最後一日冇乜事做，跟住又冇落雨，真真正正行一次呢個白沙古鎮先，好有 feel。你在遠方的山城，春風時，今天的風吹向你，下了雨。即係佢呢個鎮咧，真係有好多呢啲咧咁樣嘅篝火，裏面有樂隊駐唱啊，跟住酒吧啊。如潮水送給你們。你睇下呢一度嗱，都係有今日睇過嘅呢個東巴文字啊。咁咧，其實嚟咗咧大理麗江咁多日啦，咁啊比較中意咧就係今日最後呢一個嘅白沙古鎮嘅。咁因為咧呢個白沙古鎮佢唔大啦，好快就行完啦，唔會行到腳跛啦。咁同埋咧佢入邊咧有好多我中意嘅呢啲文青嘅酒吧啦，所以我比較中意呢度嘅氛圍。咁同埋佢入邊咧成個嘅古鎮都係好古色古香嘅。哇！民宿今日搞呢個篝火晚會啊！好，咁就趁咧最後呢一段嘅篝火晚會咧，同大家分享下今次旅程嘅感受嘅。咁其實我覺得咧，大理同麗江咧係一動一靜嘅。大理咧有好多嘅元素集於一身啦，我自己覺得咧玩嘅嘢咧都會比較多嘅，有山水嘅風景啦、人文氣息啦、田園風光啦。比起好多國內嘅城市咧，氣候都算係唔錯，而且海拔咧亦都唔算係特別高。而麗江咧就偏向於人文氣息啊、風景古蹟嗰一類會較多嘅，景色咧係會比大理會更加壯麗啦。喺麗江咧有好多一啲特色嘅 cafe 咧係可以俾你咧就咁咧嘆住杯啡咁樣 hea 一個晏晝咧都已經係非常之正噶啦。咁但係無論點都好啦，我都覺得咧大理同麗江咧都係一個好地方嚟嘅，係一個咧可以令到你咧身心都獲得放鬆嘅地方。所以今次嘅旅程咧係真係一次好唔錯嘅體驗嚟嘅。咁唔怪得知咧，有咁多人咧會中意咧嚟呢一度旅居嘅。的確咧，真係需要一段好長嘅時間咧，先可以感受到呢一邊嘅魅力嘅。加埋一年四季嘅變化咧，我相信咧，你係短時間之內咧，一定係體驗唔晒呢啲嘢嘅。就好似我哋今次嘅行程咧，其實都係去咗好少嘅地方啦，因為我哋主打咧就係一個漫遊啦，唔想咧就係走馬看花嘅。咁希望咧，下次可以揀一個更加靚嘅時間咧，咁再嚟一次，再欣賞一下呢一度咧壯麗嘅風景嘅。咁同埋咧，其實真係好想咧拍一次呢一個民族嘅服飾啦，因為今次咧成程咧，特別喺麗江呢一邊咧，就係幾乎都係落雨啦。咁所以咧就將呢一個咧拍攝民族服飾啦，同埋睇日照金山嘅機會咧，就留俾下一次啦。咁喺呢度啦，亦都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嘅，因為去到年底啦，工作咧會越嚟越多啊，咁所以咧就會變咗咧好多嘢要兼顧啦，就少咗好多時間去剪片啦。咁所以出片咧本身就已經好慢，而家就更加之慢啦。咁喺呢度咧真係講聲唔好意思先。咁最後都係嗰句啦，記得 like、share、comment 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 啦。咁我哋下次見啦，拜拜。